今日咧，我哋就同大家做個測試，睇一睇一支鏡頭咧，除咗可以用嚟影相之外，可唔可以咧就用嚟點埋火添嘅鏡頭？咁可以睇到嗰個口徑都係好大嘅，咁但係因為嗰個成像圈係比較細啲，所以就鏡身咧就都係比較細小啲。第二支就輪到 Nikon 嘅50mm f1.4 嘅鏡頭，咁試一試佢呢支鏡頭嗰個點火反應會唔會比頭先嗰支更快啦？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呢支鏡嗰個通光個口徑，比頭先嗰支鏡頭咧就會大少少嘅。好變態喎，大家！最後尾就輪到 Canon 呢支人像鏡王80mm f1.2L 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嗰個通光量咧，其實都幾高嘅，1.2光圈。麻煩轉一轉個鏡頭過嚟睇睇，係啦，直情係真係可以做個杯咁樣嘅。咁我哋而家真係可以試一試呢支鏡頭嘅點火威力究竟有幾強啦！好變態喎，大家！嗱，雖然就未至於係燒到着晒火，但係都已經穿咗幾個窿啦，可以見到。